好，呢一個雙母音係由 u 同埋組成嘅，咁讀嘅時候又係啦，前邊嗰個即係呢一個 u 咧讀長啲，讀重啲。咁啊，記住呢個係圓唇條脷縮後嘅，呢個係 back vowel 嚟嘅，呢個係懶音，條脷平放，好自然咁就得噶啦。個嘴一開始咧，所以係要收圓條脷縮後噶，記住啊，跟住先去翻呢一個位，條脷去翻中間，個嘴可能略略咁樣鬆開少少。好，試下咯喎，呢個係分開讀先啦，u u 接住落咁讀 u 有咩例子啊？tour 哦。